V 天空自由浮嘅小風精神。突然間，佢失去咗光，慢慢開始向地面方向跌落去。當時喺森林行緊嘅小女孩 Lina 留意到呢個藍光閃閃發光。喂，你冇事？佢驚訝地問。V 慢慢開眼，我輸咗，我嘅風。Lina 住佢笑住，伸出手，然後一齊揾啊！兩個開始行過靜嘅谷，唔係一片葉喐緊，亦冇最細嘅風。V 過吹，但連葉子都移動唔到。我覺得我真係迷失咗。佢可悲地講。啱啱谷入面嘅花開始細細聲講，你嘅風好驚。Lina 住 V 雙手嚟啦，呼吸，你已經係風。V 上眼，深呼吸。突然間有強大嘅光線從內心升起。當樹葉跳舞時，風傳播到谷每個角落，最後佢都可以再飛。佢圍住 Lina 圍住，多謝佢。所以有少少勇氣，再次設定一個失落嘅風自由。